Hello，咁歡迎大家翻到嚟 Cass's Channel。今日咧，我哋就係年初三，我哋今日咧就係諗住同大家去 experience 下究竟喺香港新年嘅時候咧有啲咩做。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沙田馬場，準備去睇下跑馬，完全係冇睇過咯，好期待啊！你有冇睇過？冇啊，唔知係點樣嘅咧，同埋好似今日都有啲 opening show 啊。我想講咧，今日係勁多人咯，我前面係完全係人山人海，咁都可以提下大家咧。其實咧，我哋如果想去呢一個嘅沙田馬場嘅話咧，咁有幾種方法嘅。一種咧就可以喺火炭度落車啦，咁然之後喺火炭地鐵站咧就可以行過嚟沙田馬場，咁行就大約行15分鐘到啦。沿途咧都會有指示牌啦，同埋咧會有瓦遮頭咁樣俾你穿過嘅。嗱，咁再唔係嘅話咧，咁就可以搭地鐵去到呢個嘅沙田馬場站。但係記得啊，沙田賽馬呢個嘅馬場站咧，要喺賽馬日嘅時候咧，佢先會開放㗎。咁而平時開放咧就係11點嘅時間啦。咁而初三咧就係10點半啦。咁我哋一陣間入到去再見啦，拜拜。Hello，咁眨下眼，我哋就已經入到嚟馬場啦。咁我哋3點半前入場咧，就呢一個嘅幸運風車，好得意呢支筆，佢喺財源運起。咁喺呢一度咧係有好多唔同嘅風車可以俾你轉噶啦，好似呢個咁樣有大吉大利。入到嚟咧有好多唔同嘅打卡位置，係啦，咁有嗰個藝術彩馬啦，同埋咧有好多桃花樹。沿路嘅新年裝飾咧都見到好多人喺度打卡影相。年初三嘅新年賽馬日咧，有明星表演打頭陣，現場嘅大家都好嗨啊！尤其是唱緊呢隻歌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舉住隻手。去到12點半嘅時候咧，就準備開始今日嘅第一場賽馬啦。大家都見到咧，呢度係人山人海啊，係超級多人。我坐喺看台上面咧，已經係爆晒㗎啦，而下面啲人流咧係不斷咁樣湧上嚟㗎。今次咧好好彩，我坐嘅位置咧啱啱好就係啲馬衝線嘅嗰個位啦，咁所以咧係可以望住啲馬咧咁樣跑過嚟終點站，都真係好震撼啊！馬年年初三解鎖第一次睇賽馬嘅經驗，都真係好特別啊！去完馬場，我哋就決定咗去大埔林村嗰度去試下訂寶牒。要去林村嘅話咧，喺大埔墟站一出，搭上呢架63R 就可以去到噶啦。Hello， 咁我哋咧眨下眼就嚟到呢個嘅林村啦。咁喺林村咧，佢完全有好多嘢可以做啦。咁呢度咧，我哋一入到嚟咧就見到好多唔同嘅攤位遊戲，俾大家望下。喺後面嗰個掟波波啦，然之後咧呢邊咧有個係玩保齡球嘅，仲有呢一個係揼嗰個牙。我覺得佢度啲 game 都幾多，有少少似呢個嘅林村玩嘅 AIA。係。佢呢個係擊倒牙，係揼牙仔㗎啦。然之後有個係玩籃球嘅，之後有個係玩射擊飛鏢。大家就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店喺度啦。咁因為咧喺林村呢一個位咧，喺新年期間咧，咁佢出邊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市集嘅。咁市集嘅款式都有幾多啦。基本上咧，賣有好多，我見到都係啲手工嘅嘢比較多。嗱，我覺得咧比起維園嗰個市集咧更加好行啊！嗱，咁咧我哋有啲係飾物嘅地方啦，然之後咧有啲咧就係嗰啲handmade shop 咁樣嘅，係嗰啲俾你任你裝啊，自己可以 design 嘅攤檔，即係有20-30檔咧賣唔同嘅產品，好多咧都同賀年咧有好大嘅關係。而當中最多咧，我都見到好多係嗰啲叫做咩啊織嘅嘢，我覺得織嘅手作咧都有幾多。Hello， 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嘅敲鐘環節，就可以祈口運啦。咁頭先咧，姐姐就教咗我哋個技巧啦，就話咧原來佢嘅技巧係3-1-3，咁我哋試下先。好，然之後仲有撞3下鐘。
就買咗我哋嘅林村許願寶，咁就俾 Edric 去體驗下呢一個嘅抌呢一個嘅桔仔上嗰個林村許願樹上面啊！咁提下大家啦，如果大家嚟嘅話咧，就記得帶埋你支原子筆，咁咧就可以喺張紙上面剔剔剔噶啦。咁我哋咧而家揾個位寫咧我哋嘅願望先，我哋一陣間再見。咁咧俾大家睇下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咧連埋嗰個許願桔裏面咧俾包埋嘅一張卡啦，咁咧你就可以寫低你嘅 wish 啦，咁同埋咧佢後面咧都有啲嘅 template 俾你咧去剔你想要嘅嘢嘅。對我嚟講就梗係要家庭幸福啦，百業興旺，正方人，工作順利。嘻嘻，全部剔晒，今年一定會超好運嘅。許願 in progress， 希望所有嘢都會成真啦！哇，咁快就黑眼，我哋就寫完我哋嘅許願啦，我哋將我哋嘅 message 咧綁咗喺呢個上面。咁咧，其實大家有個小 tips 㗎，如果大家咧想一擊即中嘅話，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將佢捲成一個卷，咁樣咧佢就冇咁容易俾風吹走㗎啦。好啦，咁我哋而家準備去將我哋嘅願望掟上許願樹啦，祝我哋兩個心想事成，事事如意。好啊，我哋嘅1號選手已經準備好啦，加油加油！你睇下你咪睇近，使唔使睇近啲啊？加油啊！你中咗，一下中咗唔到喎！哇！一擊即中喎！啲人見到啲人話咧，一擊即中嘅話咧，咁就成年行好運就一定會實現噶啦。哇！好厲害啊！係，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將我呢個嘅拋上去啦，希望可以好似 Edric 咁樣一擊即中我哋。喂，得咗啦！好高啊！好啦，我哋成功啦！我哋新一年心想事成，馬年行大吉。好，我哋去下一樣地方啦，拜拜。試下呢個豆腐花，自家製嘅喎，熱嘅豆腐花，試下先。我記得我上年食過咧係幾滑。哦，唔甜嘅喎，搲搲啊！佢或者下邊嗰啲會黃豆味重啲。幾多值喎？幾多分啊8分。8分，黃豆味都 OK 啊，唔係太重。下一樣美食我哋再見啦，拜拜。拜拜。訂完寶碟，我哋就嚟咗呢一個嘅熟食區，咁有好多唔同嘅小食攤檔，咁入邊咧，我哋見到有手工啤酒啦，仲有咧迎日住成個林村嘅臭豆腐，係啦，佢有勁多嘅香港特色小食咯，我都好多人喎。其實大家咧，如果係未食飯咧，都可以入嚟掃街，我諗掃街都應該可以掃到飽啊！呢度嗬，好多嘢食啊！有烤大扇貝啦、蚵仔煎啦、雞翼包飯、雞翅包飯，仲有呢個嘅薯塔雞蛋仔。哇！有呢個勁超型啊！1樓1有呢一個嘅蟹黃蟹子撈烏冬啊 ！Oh my god！ 哇，好巨型啊隻狗！好得意啊！真係喺個 standard poodle 咯。Oh my god, so cute！ 去完林村許願樹就翻咗去旺角食我最中意食嘅 He She Eat。想知道 He She Eat 有啲咩好食，就記得睇翻我上一條12月嘅 vlog 啦。Hello， 咁我哋去完呢一個嘅林村之後咧，就嚟咗旺角食飯啦。咁我哋咧喺食完飯之後咧，突然間見到呢部，叫做 Sensation 啊。咁啊，之前喺 Instagram 咧都見到好多人講啦，同埋都有佢嘅 reels 嘅。咁咧佢 basically 咧就係可以喺呢度咧去揀選咧你想噴嘅香水。咁佢有好多唔同嘅香水味，同埋都好多唔同嘅 brand 嘅。即係例如有 Issey Miyake 啦，有 Dior 啦，有 Prada 啦，有 Tom Ford 啦咁樣。咁都幾得意喎，所以咧我哋諗住去試下啦。俾大家睇下，我哋見佢咧男香同女香都有，同埋個價錢咧都唔貴喎，即係好似Dior 啊嗰個 Sauvage 嘅時候咧，都只係6蚊，咁然之後 Issey Miyake 就係4蚊。咁如果大家平時可能拍拖之前經過
呢一個嘅旺角嘅話咧，都可以嚟試下噴，好似幾正。咁我哋就決定試下啦。你想試邊個啊？我哋試 Dior 啦，好啦。佢咧係包埋2次嘅。咁咧喺你揀嘅時候咧，你就留意清楚啦。究竟咧你揀嗰個 number 咧係幾多號？即係你係揀2號嘅話咧，咁一陣間咧佢就會喺呢一個位度噴出嚟㗎啦。咁我就揀呢個啦，就撳付款。佢可以用 PayMe 嘅。咁我哋就可以試下 PayMe 佢。好，然之後你就撳立即前往。喂，擺手喺度啊！咁快噴？應該係啩？佢咪要你撳掣㗎？哇！咁樣撳一下。哦！咁咪好多㗎喎。真係 one big spray。佢同埋佢呢個 big spray 應該係可以俾你整埋喺條頸咯。都幾多，我想講我本身咧以為佢係少少啦，咁其實佢噴一下都幾多噶咯。咁所以其實你噴完一下之後咧，你都可以染晒兩邊同埋耳仔後面。哇！真係幾得意喎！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嚟咗試呢一個嘅 Scentation。唔知佢香港之後仲有冇其他地方會有佢嘅 pop up 咧？咁好啦，我哋一陣間再見啦，拜拜。咁我哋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同我哋一齊年初三玩得開心啦。係啦，咁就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類型嘅情侶 vlog 嘅話，就記得 follow 我哋嘅 Casa Daily， 同埋記得 like 呢條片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再開埋個鈴鐺嘅話咧，就可以做第一批睇我哋片嘅觀眾噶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